Hello，今集係真心嘅推介。位於皇庭廣場，竟然食到咁地道嘅泰國美食啊！大家都知啦，喺香港真係食到正宗嘅泰國菜，一啲都唔平噶嘛。估唔到而家深圳近近地就喺福田口岸嘅皇庭廣場，都有間咁正宗、咁抵食嘅泰國美食。我哋今集介紹嘅泰國餐廳叫做太古蓮。嚟嘅方法好簡單，福田口岸搭2個站就嚟到會展中心，而羅湖口岸過嚟咩都係搭7個站咋，同樣可以嚟到會展中心。只需要喺 C 出口一出就係我哋今日要去嘅商場皇庭廣場，應該大多數嘅香港人都識噶啦。而店鋪呢就位於2樓嘅位置，即係我哋要上2層嘅電梯，基本上步行過去5分鐘都唔使。而今日介紹嘅餐廳太古蓮係主要食正宗泰國菜嘅餐廳啊！店內嘅裝修啊，一入到去已經感覺好似返咗泰國一樣。而店鋪有多種特色嘅美食，淨係見到佢門口呢啲招牌咋，就已經食指大動啦！我今集都會一一試晒佢哋。不過大家過到嚟真係要睇時間啊，因為拍攝當日係平日，大約12點半左右已經坐滿晒人。而店鋪最正嘅仲有個戶外嘅地方啊！如果嚟緊天氣再凍多少少呢，喺戶外坐啊更加有風味啊！咁今集我就同個朋友過嚟試一試佢哋呢度咁地道嘅泰式菜係咪真係咁好食同埋咁抵食先？咁當然啦，出片嘅呢一刻我就一定食晒噶啦。但係我話俾大家聽，真係真心推介，中意食泰國菜嘅朋友仔，呢一間絕對可以食一食啊！特別係佢個咖喱肉蟹啊，我未試過咁好食噶。食得泰國嘢，必定要試下佢個冬陰功湯啊！呢度最正嘅份量呢，唔會話好多好貴噶，好似呢個冬陰功湯咁樣，2至3人份量都係88蚊咋。但係就落足料啊，入邊有開邊嘅大蝦，有勁多嘅菇類，仲有蜆肉呢一啲海鮮喺入邊慢慢熬製出嚟嘅冬陰功湯啊！就算係隻大蝦，個蝦頭都充滿蝦膏噶，勁入味啊！今集非常之多嘢食啊！第一個梗係試下佢哋個大頭蝦冬陰功湯啦。職員推薦話呢個湯係足足熬足8個鐘噶，等我試下係咪真係咁入味先。首先佢個煲呢，有明火一路烘住噶，我哋拍片到而家呢，都一路係勁熱出晒煙嘅。入邊有好多唔同嘅海鮮啦，有大蝦啦，有蜆啦，仲有好多唔同嘅菇類添。咁我試試佢個湯，8個鐘嘅湯究竟係咩味道先？酸酸辣辣，完全係泰國冬陰功嘅味道啊！好香喎，同一般嗰啲冬陰功嗰啲好地道啊！呢個同我自己去泰國嘅冬陰功係一樣喎，好飲喎，88蚊啫喎，2至3人都夠飲喎。呢個開頭嘅冬陰功湯正。第二個絕對係我公仔頭覺得嘅必食推介啊，叫做泰皇古法咖喱肉蟹，滿滿嘅咖喱汁包住呢一隻肉蟹，就算係佢嘅咖喱汁啊，你可以再攞嚟點飯或者點一啲薄餅食都得，因為個咖喱真係香到不得了啊，仲會俾埋個鉗你可以夾啲蟹鉗肉添。而大家如果好似我咁懶咁樣，仲可以叫職員幫你開埋個蟹鉗肉添㗎。呢度嘅服務非常之好啊！其實我自己本身呢都好怕食蟹㗎，因為開蟹肉呢其實係好困難嘅事嚟㗎嘛。呢度有職員幫埋手添，同埋呢一隻肉蟹係我見過同試過入邊真係非常之多肉啊！你好簡單就食晒嗰啲蟹肉噶啦，所以我非常之推薦大家一定要試一次啊！當然啦，連蟹鉗職員都幫你咁樣拆埋肉，絕對係啖啖蟹肉啊！而職員拆好晒啲蟹肉之後呢，就會幫你放翻喺個碟上面。淨係經過門口個招牌啊，我已經決定一定要食啊！絕對係呢一間鋪頭嘅招牌菜，叫做泰皇古法咖喱肉蟹。啲大青蟹啊，勁多肉㗎，最重要係每日喺東非空運過嚟，保證新鮮啊！
再加上呢度嘅主廚咧係泰籍㗎，真係喺泰國煮泰國菜足足有30年功力㗎啦。加埋呢個咁獨特嘅咖喱，睇下呢一個青肉蟹究竟係乜嘢味道先？最正就係佢哋職員仲要幫你拆蟹鉗添喎，乜都唔使煩，就咁食就得啦。好滿足啊！個咖喱一啲都唔辣，甜甜地添喎。就算食唔到辣嘅人都可以試呢個，勁多肉啊，超好食。等我試埋佢個蟹身先，勁大嚿肉啊！試一試先啊，費事滴到周圍都係啊！好夾喎，真係！而家食落去咧，啲蟹肉擠出嚟啊，勁多肉啊，同埋個咖喱好香好滑啊！未試過咁樣食過咖喱蟹啊，極度有水準，超好食！食晒佢啲蟹身蟹鉗，大家唔好忘記啊！佢個蟹蓋都好多肉食到㗎，加埋呢度啲咁正嘅咖喱汁。真係俾咗佢100分啊！呢一碟咖喱蟹係我公仔頭讚完再讚嘅菜式啊！細個食得泰國菜呢，同屋企人一定會叫翻條魚㗎，因為佢都係明爐去上，一路有個火烘住嘅。而眼前呢一條加埋啲泰式嘅酸汁，食落去個口感又相當之獨特，同埋非常之過癮嘅就係佢個魚身係冇乜骨㗎喎，反而佢個腩就有少少細骨嘅。食得泰國嘢，用呢啲明火煮住嘅魚呢，又一定要叫㗎。呢個又好特別啊，叫做清邁香檸明爐海鱸魚啊，118蚊咋，咁大條，仲要一路攞個火烘住啊，非常之出色啊！等我試一試係咩味道先。嗌咗咁耐就好熱喎，有少少細骨嘅。酸酸辣辣咁樣嘅喎，同埋好滑啊，好有泰國色彩，因為上面有啲紅椒啊、青椒啊咁樣咧，一食就係嗰種泰國嘅味道啊，好地道，好鬼正。而我公仔頭喺度，又去到泰國嘅餐廳，梗係要叫翻支象啤，梗係要啤一啤佢啦。食泰國餐廳飲象啤先有嗰種味道㗎嘛。咁當然，大家唔飲酒嘅話呢，呢度仲有好多特色嘅飲品㗎，好似我朋友叫嘅呢一個，成個椰青都叫得到啊，叫做鮮椰青泰式冰咖啡，係一個圓個椰青入邊再加埋凍咖啡㗎。雖然我哋就好論盡倒晒出嚟，不過個 friend 就話勁好飲啊！有我哋呢個錯誤示範，大家記住。倒之前飲一兩啖先啊！數到最地道嘅呢一個香港人又一定會食㗎，叫做炭燒泰式豬頸肉。佢個醬汁同我哋平時食開唔同㗎。食得泰國嘢，我哋香港人梗係去九龍城咁樣㗎啦。但係次次食親泰國嘢呢，見到豬頸肉係不能夠不叫嘅。呢一個呢就叫做炭燒泰式豬頸肉啊！睇下係咪一樣咁高質素先。啱啱燒出嚟啊，所以個豬頸肉都熱熱地嘅。佢個醬汁同我哋平時食嘅豬頸肉汁唔同，偏酸酸甜甜嘅，唔錯，燒得幾好食。OK， 正。最後呢一個直情係一個升級版嘅菠蘿海鮮炒飯啊！真真正正有半個原隻菠蘿喺入邊㗎。最正嘅就係佢哋嘅菠蘿肉啊！平時香港食到嘅呢，你 feel 到係後加上去嘅菠蘿。呢一度嘅菠蘿粒係跟埋個炒飯一齊炒㗎，你會食到嗰一種燒菠蘿嘅味道，仲要好足料㗎。有大大隻嘅帶子，仲有幫你剝埋殼、開晒邊嘅大蝦，都係78蚊咋，平過香港好多啊！食得泰國嘢，唔知大家係咪同我一樣啦？肉蟹、豬頸肉、冬陰公湯，呢3樣係必選嘅。第4樣係咩啊？就係菠蘿炒飯啊！呢一度同樣都有，真係原隻鮮菠蘿擺入去嘅炒飯，仲要加咗海鮮添啊！
有大蝦，有帶子，真係非常之足料。等我試一試係咪都係咁好食先。入邊有啲肉鬆同提子乾添啊！哇，個菠蘿好甜啊！不過真係未食過菠蘿炒飯有咁大嘅帶子啊！大滿足，今餐非常之抵食啊！我覺得最緊要佢有質素，仲要喺皇庭廣場咁近，非常之抵啊！大家值得過嚟食。今餐真係相當之出色，好少拍攝完之後呢都仲有嗰種興奮嘅感覺，因為呢一間店鋪價錢真係唔算貴，但係俾我食到嘅食材係真係超水準啊，勁好食啊！大家成日都去皇庭廣場嘅香港朋友仔，有機會一定要過嚟試一試啊！太古蓮呢一間泰國餐廳，我哋今集就介紹到呢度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多謝晒，拜拜。